喺我身邊呢一部啦，就係一部2015年嘅 W212 E-Class。咁佢今日啦就會 upgrade 呢一套 Bilston 嘅 PSS10 B16 避震嘅。咁究竟點解呢個車主會揀咗呢一套避震去 upgrade 呢？其實咧，佢太太咧就覺得部車開始比以前有啲頓啦，而且車主本身自己啦就想再撈低少少部車。咁點解會揀呢套就啱佢呢？首先啦，佢係一套絞牙避震。可以俾你調校呢一部車嘅高低30至到50 mm。咁而且啦 ，Bilston 呢一套避震啦有10段嘅軟硬可以調校嘅，咁就可以同時兼顧到先生同埋太太嘅要求啦。咁我身邊呢一部 E-Class 啦，其實都已經行咗6年㗎啦。咁佢今次除咗換一套新嘅避震之外啦，我哋都有建議車主換埋避震周邊嘅消耗品嘅，例如有頭嘅塔頂啦、頭嘅塔頂啤令啦，同埋頭尾嘅狗骨嘅。咁究竟點解我哋喺換一套新嘅避震嘅時候，都會建議車主換埋呢啲周邊嘅消耗品呢？其實啱啱所講啦，呢架車都行咗數萬公里㗎啦。咁呢一啲消耗品入邊嘅杯屎啊、膠啦，已經會好快咁硬化咗，同埋會裂㗎啦。咁會有啲咩影響呢？譬如好似塔頂呢一啲膠咁樣，如果佢裂咗或者係硬化咗嘅時候呢，咁就好容易有虛位啦，同個避震機，從而就產生好多大家都遇到好多嘅雜聲啦。咁可能好多人都會有個疑問啦，咁其實我淨係換套避震機，唔換呢一啲周邊嘅損耗品得唔得㗎呢？咁其實咁就當然得啦。咁但係你換得一套新嘅避震，咁你當然想架車 overall 嘅性能都有所提升啦，操控性亦都想有所提升啦。如果你淨係換套新嘅避震，唔換呢一啲損耗品嘅話，就根本發揮唔到呢套避震本身應有嘅性能出嚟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，馬上即刻安裝。咁 Bilston 嘅 B16 PSS10 避震咧就有10度嘅軟硬調校嘅，10就係最硬，而1就係最腍啦。安裝 PSS10 嘅避震嘅時候咧，通常一開始都會建議車主們咧先用5呢個軟硬度嘅，中間呢一個軟硬度，之後揸一段時間，譬如好似2-3個禮拜咁樣，再去微調嘅。咁呢一套 PSS10 嘅避震咧就可以撈低30至到50個 mm 嘅。咁究竟點樣決定自己要撈低幾多呢？就真係視乎大家自己嘅駕駛習慣同埋大家嘅需求啦。仲有一樣嘢就係睇下你個停車場個膊高唔高啦。如果撈得太低呢，真係會揩膊嘅。咁今次車主啦就揀咗10度軟硬入邊嘅第4度，咁都係一個比較舒適、偏向舒適嘅一個 setting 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試下過膊行下 road test， 睇下個效果係如何啦。其實都真係服咗好多，尤其是過啲坑渠蓋嘅時候咧，你唔會覺得架車跳啊？係啊，你睇下服住咁樣過嘅。咁其實而家套避震呢一個 setting 啦，都係偏向於舒適同埋比較家庭用嘅。咁如果俾我自己嘅話咧，就梗係會再較硬啲個避震啦，應該會較多，起碼2-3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，隨時聯絡我哋。